Hello，大家好，好開心咧！我哋今次咧《國王的愛言》嘅布偶劇巡演咧圓滿結束啊！咁咧今次咧我 Miss Lulu 做第一次做編劇啦、導演啦同埋監製，咁啊好感恩咧！我哋有3位新嘅成員新丁。咁啊，首先第一位咧就訪問下咧擔任咧大衛女王嘅 Florence 先。Florence 啊，你第一次做布偶劇啦，作為一個新丁，你覺得最大嘅挑戰係咩咧？起初咧，我操控呢個布偶嗰陣時咧，啲手指會痛啦，跟住咧又會嗰啲譬如因為大衛女王嘅角色咧，嗰個性格咧同我完全唔同啊，咁所以咧初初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困難㗎，係啊，咁所以咧要慢慢去練習啦，同埋多謝阿 Lulu 老師嘅教導啦，咁樣。參謀長，快啲攞啲雞髀嚟俾我食，我要5A 級走地雞啊嚇！人嚟，快啲攞啲雞髀嚟俾公主食啊！公主，雞髀啊！可唔可以食啊？好食。公主，我哋咧過去10年都差唔多個個星期都喺度搞 party，真係咩主題都搞過晒啦。咁今個星期我哋用咩主題好啊？你呢個精蠢啊！我哋嘅國家咁有錢啊，梗係要搞個最盛大嘅 party 啦。就做一個以人間極品為主題嘅 party，你要請晒所有名流、有錢人，我要每一個嚟我 party 嘅人都要向我跪拜。你叫廚師過嚟。哦，知道。廚師。咁慢慢咧練習多咗，咁就越嚟越好啦。係啊，Florence 好勤力嘅，佢私下都揾咗我咧，做咗2次咧去練習啊咁樣。咁啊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覺得最開心嘅係乜嘢啊？最開心嘅係梗係同你哋長老啊、拉叔啊一齊去練習嘅過程啊，同埋表演嘅過程都好開心啦。咁我哋大多數都會去老人院啦、老人中心嗰度表演啦，咁令到啲老人家都好開心，咁我自己都覺得好滿足啊！最難忘嘅經驗咧，都係令到一班老人家好開心咯，係多謝你啊，都係好深刻。如果再有下一次，你會唔會參加？會啊！好多謝晒 Florence，多謝你。